大家好啊，歡迎大家收睇一家人興趣班，我係芬妮啊。今日呢，我會教大家用唔同嘅花材嚟到去整一啲好靚嘅花藝擺設嘅，希望大家鍾意啦。咁事不宜遲啦，而家馬上即刻教大家點樣整先。好啦，今日我所用到嘅花材呢，就有太陽菊啦、巴西葉啦同埋龍柳嘅。咁首先呢，就插上太陽菊先啦，分別係一前同埋一後嘅。咁之後呢，就插上呢個巴西葉落去啦。咁好啦，最後呢，就插上呢個龍柳啦，咁呢個作品就完成㗎啦。好啦，如果大家鍾意我今日介紹俾大家呢一個花藝擺設嘅呢，就記得點讚我呢條片啊！仲有記得訂閱我呢個一家人興趣班嘅頻道啊！多謝大家收睇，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